Hello， 大家好，我係姊妹。咁今一集呢個視頻咧，同大家分享兩套性價比超高嘅兩房單位吓。咁我而家嘅位置咧係位於我哋合生海角1號呢個小區嘅吓。咁呢個小區咧，佢交房時間嘅話只有呢個6年嘅呢個時間，所以小區入邊咧樓齡係比較新淨，而且佢裝修好多都係保養得非常之好嘅，唔需要自己再二次去裝修嘅一個單位，係慳身嘅一個小區吓。咁我哋成個海岸線嚟睇嘅話，咁呢個價錢，咁我好似冇講價錢吓。咁呢一兩套房咧，佢總價係258000嘅。咁成個海岸線嚟講嘅話，想要玩翻兩房單位，又想要佢海景好，而且咧又想要佢一樓齡好新淨，而且咧又想要佢一個價錢好平嘅話，咁我哋合生海角1號係一個首選嘅一個小區啦。咁呢個小區嘅話，佢就比較細一啲啲咯，總共咧係6座高層同埋有幾座呢個別墅啦，所以佢呢個園林嘅綠化啦冇做得好大，但係平台呢一邊咧都係比較舒服嘅。咁呢兩套房咧都係一個吉屋嘅一個狀態啦，就需要自己買翻呢個家私電器吓。一套房咧係位於我哋前排嘅5座嘅單位啦，咁佢可以睇到無遮擋嘅一個海景。一套咧係位於我哋身後1座嘅位置，咁又有園林嘅景觀，又有好唔錯嘅一個海景嘅視野吓。咁都分享俾大家睇，你中意邊一套嘅一個景觀，因為佢價錢係一樣嘅，就睇你自己點樣去選擇啦。咁我哋唔講咁多，先上去睇一睇呢兩套房嘅景觀同埋佢一個裝修嘅一個情況吓。咁我哋先嚟睇第一套房吓，係位於我哋呢個1座嘅位置。咁我哋可以睇一睇佢前面嘅景觀，咁就可以睇到成個我哋合生海角1號嘅園林嘅景觀啦，同埋呢一邊合正東部灣嘅遊艇碼頭沙灘，以及呢個東南面嘅海景都可以睇到嘅。而且咧，我哋右手邊咧係呢個西南圍兩岸海景都可以睇到，呢個視野都係非常之闊落嘅，因為佢離我哋3座啦、4座同埋5座呢個樓間距有足夠闊吓。咁呢一個露台咧，同樣都係做得比較大嘅，差唔多6米嘅一個開間啦，所以呢一度活動空間都係足夠大啦。咁呢一套房咧，業主佢之前係有過嚟間中住一住嘅，但係而家咧就全部呢啲家私係搬走咗嘅。咁入邊咧佢都有重新油咗一啲牆身嘅，所以佢睇起身都係比較新淨嘅。但係需要自己買翻呢啲家私電器啦。咁成個呢個開間咧係有達到咗3.4米嘅一個闊度啦。咁梳化位置咧就係呢一邊啦。咁我哋呢個機會可以入嚟呢度睇一睇，佢可以睇到我哋側面呢個合正東部灣嘅遊艇碼頭，坐喺呢個梳化上面啦。咁平時喺呢度都係比較舒服嘅吓。咁合生海角1號同樣佢都係用呢個電嘅吓，唔用燃氣廚房，佢冇充燃氣。咁呢一度嘅廚房咧都係保養得非常之新淨啦，同埋呢一度電磁爐啦、油煙機都係有嘅。呢下邊咧係有個電掣嘅，咁可以俾我哋放翻個4隻嘅嗰個雪櫃啦，或者咧可以安裝翻一個消毒碗具都係可以嘅。咁過嚟呢一邊咧，佢係有呢個上水同埋下水嘅位置，咁都可以將我哋呢個洗衣機擺喺呢一個位置啦。
咁我哋下山海角1號呢一邊好多業主呢種兩房嘅一個設計啦，咁呢一度可以做翻個島台，又可以收納翻嘢啦，又可以作為一個嗰種餐廳嘅位置去使用嘅話，都係比較好嘅吓。咁我哋過嚟睇睇休息區呢一兩邊啦，先睇呢個衛生間啦，咁都做到呢個乾濕分離呢個設計，仲有咧佢係帶咗個明窗嘅，咁熱水器啦呢度都係裝好咗嘅啦，咁入邊咧都係保養都幾新淨嘅吓。咁過嚟到呢一度係一個4房間嘅位置啦，咁佢一個開間咧就未話好闊啦，但係如果我哋呢一邊放翻一張咁樣1.5米嘅床嘅話，咁需要喺呢一度做翻個衣櫃啦，因為佢係比較長，但係咧就冇咁闊啦，有帶咗個明窗嘅，咁呢一邊咧都可以睇到前方呢個海景同埋我哋園林嘅景觀吓。咁出嚟呢一邊咧就係我哋主人間嘅位置啦。咁主人間呢一度咧，佢係一張簡易嘅1.8米嘅床啦，或者咧你想要做翻個衣櫃嘅話，空間都係足夠，咁可以放少嗰種1.5米嘅細一啲嘅牆啦，都係可以嘅。咁我哋瞓喺牆上咧都可以睇到呢個園林嘅景觀同埋前方呢個海景嘅視野啦，都係比較舒服嘅。咁成間屋咧都係保養得非常之唔錯啦，都唔需要自己去執嘅一個地方，可以直接買啲家私電器就可以入嚟住啦，都比較慳心嘅一套單位吓。咁呢一套房咧現時一個放盤價咧係258000嘅總價，係紅本在手嘅。咁呢個業主咧佢自己會包埋嗰個增值稅啦，80方嘅兩房單位吓。咁我哋今一套房咧就全部睇完啦，等陣我哋繼續睇翻第二套全海景嘅兩房單位吓，睇你中意邊一套嘅景觀咯。咁我哋而家咧就上到第二套單位入邊啦，即係無愧係圖牌啦，我企喺呢個露台上面咧，都係比我哋啱先嗰套係更加涼爽嘅，同埋佢呢個露台咧係一個轉角露台嚟嘅，所以咧佢一個景觀面要更加闊落啦。咁成個東南面嘅海景都可以睇到，而且都可以睇到我哋融創海灣半島同埋咧呢個富力灣嗰邊嘅一個內灣嘅景觀吓。咁而家係晏晝嘅時間啦，好多有啲遊客喺呢邊玩緊呢個水。而家嘅天氣真係好熱，我都想要去海水嗰度浸一浸啊！咁呢個東南面呢一邊咧，佢一個景觀都係非常之靚仔嘅。啱啱好前面呢個綠座咧係遮住咗我哋呢個海灣大橋咁樣正面對住衝過嚟嘅一個現象啊，所以佢兩邊嘅一個海景，我覺得都係非常之啱好嘅，視野又咁闊落啦。咁呢個露台咧，比我哋啱先嗰一套係大咗一啲啲，因為佢站咗一個轉角圓台嘅位置吓，所以佢係比較闊落嘅一套單位啦。咁我哋又可以過嚟睇一睇呢一套房啊。咁呢一套房咧，佢係一個全新嘅吉屋狀態嚟嘅。咁業主買過嚟之後咧，係一日都未住過。咁當時我哋前排呢個單位嘅原購價咧，都要去到80幾萬，1萬零幾嘅一個價單吓。咁同樣都係3.4米嘅一個闊度啦，所以呢一度咧空間都係足夠大嘅，同埋咧佢呢個廚房保養得同樣都係好新淨，因為佢格局係一樣，我哋就隨便睇一睇下。咁入邊呢一度咧，佢係多咗一個地方嘅，就係呢個4房間咧，佢係比我哋啱先嗰一套係大咗一啲啲嘅，同埋呢一個位置仲有一個自己嘅生活露台啦。咁出嚟呢一度咧，可以晾翻衫啊，或者咧可以睇呢邊嘅一個海景嘅視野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吓。咁呢一度嘅一個天花都係保養得非常之唔錯啦。咁入嚟呢一度係我哋呢個衛生間嘅位置，都係做到呢個乾濕分離，同埋咧
佢係帶咗個好大嘅明窗，所以我哋呢一套單位嘅衛生間光線係比較好一啲啲嘅吓。咁再過嚟就係我哋主人間呢一個位置啦。咁主人間嘅床頭擺喺呢一邊，可以睇到我哋呢個東南面西南面嘅呢個海景啦，都係好視野都係非常之闊落嘅。咁呢個房間咧，我哋可以放低一張米五嘅床嘅話，咁呢一度可以做翻個大啲嘅衣櫃係可以嘅吓。咁我哋呢一套房咧，同樣都係81個積嘅兩房單位吓，咁全部都已經睇完啦，保養得非常之唔錯嘅一套單位吓。同樣嘅價錢啱先有講咗啦，258000我哋就可以攞低呢一套單位。紅本在手，而且係滿咗2年嘅。咁之前咧都有分享過呢一套單位，咁當時嘅話都要去到成32萬幾到29萬幾嘅。咁而家呢個市場咧真係價錢一降再降，咁而家係可以對比翻啱先有講咗，我哋成個呢個海岸線，你想要買翻一個樓齡升啦，又想要呢種一線海景嘅兩房單位啦，咁價錢咧又想要喺30萬以內25萬上下嘅話，咁我哋合生海角1號呢個小區嘅話係一個首選啦。咁呢一邊咧離我哋呢個維港灣只有 2.5 公里一個距離2公里一個長度，咁平時行過去嘅話都唔會話好遠。咁而家呢個小區咧都係有呢個春進通，咁我哋想要搭翻呢個春進通接駁翻我哋呢個京橋巴士嘅話，都係可以5蚊一人就可以到達維港灣或者去到三期嗰邊嘅。咁呢一邊咧快遞外賣同埋多多買菜呢個小區全部都係有嘅吓，唔需要擔心呢個生活嘅問題啦吓。咁我哋今期呢個視頻咧就分享到呢度。如果你中意我哋合生海角1號呢個小區，都可以過嚟睇一睇呢兩套房，對比翻睇你中意邊一套係你想要揀翻嘅一個單位吓。咁我哋下一集視頻再見啦。如果你想要了解更加詳細嘅資料咧，可以聯絡我嘅一個微信啦，或者係 WhatsApp 嘅吓。咁下期再見，拜拜。